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呢條片咧想同大家分享翻10款面膜嘅用後感啦。咁因為我自己個人咧就唔係特別喜歡敷 paper mask，所以今次所講嘅面膜咧全部都會係 cream mask 啦、gel mask 啦，咁全部都係用完之後要洗走佢嘅。如果你哋有興趣嘅話咧，就繼續睇落去啦。首先咧，我想分享咗一啲保濕類型嘅面膜先啦。其中咧呢度有兩款咧，我覺得佢哋兩個係好相似嘅，咁所以就一齊講啦。咁一個就係 Origins 嘅 Drink Up Mask， 呢個唔係敷過嘢嗰個版本嚟嘅。另外一支咧就係 New Skin 嘅一個保濕面膜啦。我覺得呢兩支咧，無論佢嘅效果啦，或者擠出嚟嘅質地啦，各樣都係好相似。呢兩支敷完出嚟嘅效果咧，都係個即時補水感好強啦。另外敷完之後咧，都會覺得自己皮膚軟熟咗啦、保濕咗啦，上妝會貼咗嘅。同埋兩款咧，我都覺得佢嘅性質係比較溫和嘅，咁所以日日敷咧都係冇問題。咁但係如果要講到佢個效果持續到幾耐咧，我覺得 New Skin 呢個係耐啲嘅。咁 Origins 呢個咧可能 keep 1至2日咧就個效果冇咗噶啦。喺用呢兩支嘅時候咧，我自己都會毫不留情咁樣厚厚咁樣敷上去啦。咁兩款都會有少少好似吉吉地嘅感覺。咁但係呢一個價錢咧係貴過呢一個嘅。呢個我冇記錯都要200尾300頭左右啦。咁所以我覺得我如果回購咗，我會回購翻呢一支。之後咧同大家分享一個雪花秀嘅面膜啦。咁呢個係一個 sleeping mask 嚟嘅。咁我諗住買個 travel size 翻嚟試下佢好唔好用先，考慮會唔會買 full size。點知咧，其實呢個真係令我好失望，因為我上網睇過好多佢嘅評價咧，都係偏向好嗰邊係多好多。呢個咧我自己敷咗3次啦，3次都唔覺得有咩特別效果，佢冇乜點滋潤到我皮膚啦。第二朝洗手咗之後咧，就覺得個感覺都係咁咯，即係同冇敷佢係冇分別，所以就呢個我係一定唔會再買翻啦。佢擠出嚟個質地咧都係 cream 狀咁樣啦，薄薄層一層咧，跟住敷過嘢就 OK。佢都好快索咗入去啦，唔會令你黐到枕頭啊、頭髮好多嘢。但係我就真係覺得佢冇效果，同埋你買 full size 個價錢都唔平噶，咁所以就呢一支我一定唔會買翻。最後一個保濕類型嘅面膜咧，就係呢個 B 手嘅 B5 Cream Mask 啦。咁其實我喺冬天嗰陣時咧已經一路有開始用佢啦，咁用咗都好多。你見到呢個份量應該大約仲有1-2次左右嘅啫。咁佢個即時補水效果都係唔錯啦，都 last 到2至3日左右。同埋佢個份量咧，我陣時淨係會敷啲比較乾嘅位置啦，咁所以都用到好多次嘅。如果你係想揾一個即時保濕效果強啲嘅 cream mask 咧，我就覺得 B 手呢個係唔錯嘅。然後咧就到一啲清潔類型嘅面膜啦。第一個想同大家推薦嘅咧就係呢個 DMC 嘅黑洞膜啦。咁其實我買咗佢翻嚟咧，大概1至2個月左右啦，但我已經係好中意佢。當你敷咗凍膜上去之後咧，其實你嘅皮膚咧就好似處於一個密封咗嘅狀態啦，咁就可以焗到啲黑頭啊、污糟嘢啊、毛孔入面所有咧就一次過出晒嚟。我自己咧就用過幾款凍膜啦，包括係以前好興嗰個 Annisway 啦，跟住仲有 ePure 啦，同埋呢一款嘅 DMC。我覺得保濕度嚟講咧 ePure 係做得最好啦，但係如果講到清潔能力嘅話，我就覺得 DMC 係做得最好嘅，因為我真係未試過敷一個凍膜，敷完之後咧，所有毛孔入面嘅嘢已經好似俾人抽咗出嚟。另外你個鼻咧啲毛孔係會輕輕一撳咧，已經有好多污糟嘢走晒出嚟，甚至係呢啲位咧平時會比較難清理咧，用完呢個之後咧，佢都係幫你焗到好多污糟嘢出嚟。咁同埋呢一個咧敷完都唔會話特別乾啦，同埋我覺得敷上去咧佢係舒服過 Annisway 好多，因為我用 Annisway 嗰個係會有少少痕痕啲嘅感覺。我自己咧就喺巴黎草莓嗰度買啦，咁呢個咁大啱有500g 咧，我都係買咗150蚊左右啦。第二款嘅清潔面膜咧就係 New Skin 嘅 Clay Pad 啦，咁呢一款我已經講過好多次，係一個好溫和嘅清潔面膜啦，你可以隔日用啦，或者如果你真係超級油性皮膚咧，你日日用都 OK 嘅。佢唔會有我啱啱所講嘅 DMC 嗰個好即時嘅效果啦，即係敷完之後咧就全部污糟嘢浮晒出嚟。如果你有暗粒嘅問題咧，其實你可以 keep 住用佢一排啦，咁一排之後咧你就會發現你啲暗粒冇擠過，但係就自己唔見咗。我講一款真係冇人唔識嘅清潔面膜啦，就係呢個 Innisfree 嘅火山泥面膜啊。咁我買呢個版本咧，其實係會冇咁乾啦，即係清潔力可能會低少少。咁啊，另外有個深色啲嘅版本咧，就係清潔力再強啲，不過敷完咧就會再乾啲嘅。其實我呢一啱咧已經過咗期噶啦，咁我諗住拍埋片先抌咗佢啦。因為我以前咧係好中意用呢一個嘅清潔面膜。當你嘅皮膚狀況咧仲係幾好，即係冇乜特別嘅問題啊，又唔易敏感嘅話咧，我覺得呢一個咧都係一個幾唔錯嘅選擇嚟噶。自己敷咧就唔覺得佢係太乾，敷完佢之後咧係
係覺得毛孔有乾淨到啦，但你就唔好指意佢可以幫你去晒啲黑頭或者去晒啲暗粒啦，咁佢係做唔到嘅。純粹呢一款呢，我覺得如果你一個禮拜用一次呢，就係好輕輕易咁樣幫你塊面吸一吸塵啦，吸一吸油咁樣嘅。之後呢一個面膜呢，其實我喺泰國嘅 Boost 嗰度買，係一個青瓜面膜嚟嘅，佢上面寫咗呢3分鐘就可以好溫和咁樣幫你清潔咗你塊面啦。其實呢，我自己就唔係真係好中意呢一個，因為呢一款我敷上面呢，我係會有覺得乸乸地嘅感覺啦，同埋我覺得敷完佢個效果呢，毛孔冇乾淨到啦，黑頭冇飆到出嚟，亦都冇任何清潔嘅功效可以睇到咯，亦都冇提亮啊各樣各樣。咁所以呢一個雖然好平，但係我就唔係好建議大家去買。同埋就算佢呢一個呢冇乜清潔嘅功效俾我睇到呢，我都係覺得敷完佢有啲乾乾地。之後呢，就講到一款 Clay Mask 啦，佢呢個面膜呢，其實細細支咁樣都唔平噶，自己就覺得佢呢款面膜呢係比較刺激少少，因為每次我一敷上去呢，我都會覺得好吉啦，會有少少熱熱地嘅感覺啦，係每一次敷都有。咁所以如果你真係比較敏感性嘅皮膚呢，咁我都唔係好建議你揀呢個。的確係有清潔毛孔嘅功效啦，亦都係瞬間幫你塊面好似淨白咗咁樣。咁但係因為佢真係比較刺激啦，我都唔夠膽成日去敷佢，咁所以我用完呢支之後呢，都未必會回購啦。最後呢一支呢，其實我自己都好中意佢嘅就係呢支 Neostrata 嘅 Gel Plus。呢一支呢，其實佢係一個果酸換膚嘅療程嚟嘅，咁佢入面呢，就有15% 嘅 AHA。以我所知呢，都有好多女仔會用啦，咁同埋佢哋用嘅方法都係可能係做暗瘡啫喱。我自己呢，就慣咗當佢一個 sleeping mask 咁用啦。咁試完呢，我去完韓國翻嚟呢，可能個天氣真係相差太大啦。喺韓國嗰邊好乾爽，翻到嚟香港呢，係又濕又立又焗啦，個皮膚係即刻爆咗啲暗粒啦，一啲凸起咗但係冇龍頭嘅暗瘡啦。咁我嗰陣時係好驚。其實我之前都用過呢支嘅，咁當呢個情況再出現嘅時候呢，我就再攞翻呢一支出嚟，因為呢個我唔係好慣會係日日用佢或者長期 keep 住去用佢。我自己用法呢，就係擠一大劈落掌心啦，跟住就搽喺有暗粒啊或者有暗瘡嘅位啦。佢嘅效果係非常之好。第二日一起身呢，你會見到你塊面係平滑咗好多。另外你成個皮膚個質感呢，都係提升咗，咁所以呢一個呢，我自己係好中意用。但係如果你係敏感皮膚嘅話呢，就要小心啲用呢啲果酸嘅產品，因為你可能用完呢嗰個爆發會仲勁。佢擠出嚟嗰陣味呢，就真係好似酒精嘅，咁你搽上嗰陣時呢，就好似搽一大劈酒精上面咁。所以如果你唔係好頂到酒精啊果酸嘅嘢呢，你就要小心啲用呢一支啦。今次呢條片呢，就好精要咁樣同大家講咗我呢10款面膜嘅用後感啦。咁如果你中意嘅話呢，就記得俾我 like 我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